喂，講講笑啊！香港荃灣今朝意外地咧影到日常同埋唐記咧係用應城牌嘅雖然你話呢隻米係大陸啦，但係咧都叫做日本品種嘅，相對上靚米嘅。咁為咗支持咧，今日又食日常或者係唐記睇下嗰陣時有咩食啦。Let's go， 應該食日常噶啦我哋睇下咩餸。哇！今日放工時間超多人，去到先講。OK， 嚟到綠楊坊日常嘅啦，哇咁鬼多人排隊點搞？哇大鑊，有排等會唔會等唐記好少少？好啦，由於時間關係咧，日常太多人啦食唐記算把啦，都係應城牌啩佢哋同一個品牌同一個 branding 價錢咧就相若可能唐記再平少少，有29蚊飯嘅。咁食唔到日常唔緊要啦今日咧我哋睇下食邊隻蒸飯咯，係咯，我都諗到再講。咖喱雞飯啦，唔該。唔係，隔離嗰邊多人都唔排啦，都係點解嘅？你哋個時間唔同係嘛？有啲快手嘛。喂，加多個。一個字講晒，快。係咯，呢個快好多講嗰個。係啦。食乜嘢？俾多個蓮蓉包啦。好啊。唔該你。好，小姐講住嘅，唔係啲期嘅，你哋平均啲，佢夜晚特別多啲。OK， 翻到嚟噶啦，咁特登食過呢個咩應城牌嘅飯啦，兩件事啦，第一件事咧，呢個係40，唔記得39定41啦，咁都係唔知好似36添咖喱雞喎，咁之前食過咧。幾大個喎，同埋咧味道唔錯喎，咁係經過呢個應城牌米之後咧，覺得佢嘅信心先翻嚟，應該都用料係唔係太差，唔會話頂級啦，咁但係都叫中啦或者叫中上咧，應城牌都喺影片度都講啦，25公斤咧都300蚊嘅最貴金鳳咁可能特價啦，佢可能批發商賣會再平啲，可能250 240啦，咁唔知啦，咁但係咧。唔使講啦賣相十分之 OK 食完試下個味道再講啦。呢個自己加嘅菜仲有個麥當勞嘅包超特價。好，食完再食到中間再講撩下先。非常之野味啦樣，咖喱雞有薯仔，幾結身嘅。我頭先冇介紹呢個魚柳包，雖然你話個個都食過，但係咧食極都唔錯喎，質素唔差喎。咁今日有特價啦，30蚊，有包有汽水有薯條，咁算係咁噶啦。咁呢個咧，以為平價劣食之選啦，點知優質性價比8分嘅超值套餐，3個人食到已經 OK。喂，咖喱飯幾有經驗，個雞咧 OK 有彈性喎，唔錯，食得嚿試食咗嚿先。幾辣喎，辣到都幾勁，咁到幾廿蚊，36蚊好似超值。AMSR 之選。喂，味道8分，價錢9分嘅啦。同麥當勞有得分，麥當勞都係3蚊，極度誇張。而家雖然話啲係咩貴低都有平價之選嘅。咁食到最尾再 comment 啦記得睇到最尾彩蛋。好啦，差唔多噶啦，咁雞係有彈性，好食，平價最尾評分價錢8分，味道8分整體8分，好意頭。麥當勞又係30蚊，仲想點？味道8分，價錢8分，全部8分。咁今次咁多啦記得睇到最尾彩蛋啦。OK， 估你唔到咧，彩蛋就係呢隻魚仔餅，喂新口味喎我話做老闆真係慘，日日都諗橋。呢個番茄味幾好食喎，甜甜地。我唔中意原本嘅原味綠色嗰隻咧，好鹹。呢隻幾好食，脆嘅。使唔使食一粒俾大家睇 ？AMSR。好正。咁今日點咁多啦，下條片再見，拜拜。